咧就會有聲明嘅，就代表 TVB。咁如果外事處冇聲明，即係話唔時咧，有冇咩事啫？我上去話俾你聽，我同個高層啊林馮偉基拍台鬧翻佢轉頭添。你知點解？因為佢違反咗我哋嘅幫規啊，即係我哋勁歌金曲嗰個規矩。咁亦都唔關佢事嘅。嗰陣時最大係劉天賜先生，咁佢即係老實講，佢係總監，佢唔知道發生咩事。咁點解會發生咁嘅事咧？係因為當時嘅監製咧，即係我哋勁歌金曲嘅監製咧，走咗落去做私房我而家唔怕講啦。嗰個張國榮嗰個演唱會咧，係屬於張耀榮先生嘅。後期咧，我第一張紅館演唱會都係張耀榮先生同我簽嘅。咁所以根本唔存在呢啲咁嘅問題，因為我發覺咧，我唔澄清係唔得嘅。我澄清一次，佢又講一次；你澄清一次，佢又講一次。即係佢等於佢話我四大天王咁，好簡單啫。我問過一個你知好多人叫你申請啲乜卡乜卡㗎嘛？咁佢話你申請咗白金 A 卡得咁啊？佢話。咁我問佢個好簡單嘅問題，我話你如果證明一個人有精神病咧點啊？交揾精神病醫生啦，係咪先？咁啊俾啲即係有啲 legal advice 嗰啲唔係 legal advice，係 medical advice。咁話俾你聽，但係請問有冇一張報紙、一本雜誌，有冇蔡楓華嘅精神報告咧？冇啊嘛，咁即係話佢講大話。蓄意話俾你聽，去將一個藝人嘅生命完結咗佢，真係㗎，唔係講笑㗎。你話一個人爛賭，或者一個人爛嫖爛賭，話俾你聽，或者老牛食完草又好，連草食老牛都好，冇問題嘅，話俾你聽。但係呢啲就真係唔得嘅，知唔知啊？所以我話呢啲係一個對我自己嘅好大好大嘅打擊。我今日能夠企喺台上面，真係非常非常之勇敢。我真係唔明白，我知道有陣時失戀咧好痛苦嘅，咁但係我知道有個落選港姐話俾你聽，個男朋友為咗失戀我，咁我飛咗落去，飛落去咁咪點啫？咁人哋咪係咁開心，咁所以話俾你聽，冇一個女仔啫嘛。識個咯，仲靚女啊！唉，真係要乜有乜咯，話俾你聽。嗱，記住我講，女人青春有限，話俾你聽，青春個女人無限㗎嘛，係嘛？所以話咧，唔好做蠢事，任何事都可以解決嘅。有財困唔緊要，話俾你聽。破產唔係咩問題，破產。即係我唔中意啲報紙寫咩咧，就話某個人曾經做過明星，而家去做咗看更，佢有咩錯？佢有咩錯先？佢冇偷冇搶，話俾你聽，佢做一個正經嘅行業，佢有咩錯？你寫係乜嘢？你根本上話俾你係侮辱緊人，亦侮辱緊你自己。所以話俾你聽，我最憎呢一種報紙嘅，知唔知啊？人哋真係冇做錯啊！喂，人哋唔紅咁話俾你聽，人哋要生活噶嘛，人人都要養妻活兒噶嘛，唔俾人養妻活兒嘅咩？佢冇偷冇搶啊！佢賣漢堡包去做乜嘢？唔緊要啊，好過你做黑社會啊，係咪先？啱唔啱啊？我最憎有一個人留言話黑社會養活好多人，係啊，黑社會又養活好多人啊，但係話俾你，亦害咗好多無辜嘅人啊嘛！呢樣嘢要清楚先得㗎。今晚話俾你聽，聽我呢一番話真係好啊！話俾你聽，1000蚊一席啦，話俾你聽啊，真係。OK， 唔該。讓人心
可相同，會明白愛意濃。有時望見兄你露愁容，使我亦感傷痛。如若互相傾心聲，會感到一切輕鬆。和靜默意隱藏心中，願你有天必然猜中。人賺到千里外，你可感到風吹葦草動？原是像遠山霧迷蒙，千里霧飄送。如若夢境不相同，我枉有熱情濃。原是像遠山霧迷蒙，千里霧飄送。如若夢境不相同，我枉有熱情濃。誰在夜深苦追憶？今天瀟灑。
要做到懷舊。今天的我夢已成，向着路走。青春三重奏，多謝。好啦，繼續啦。青春三重奏之後，仲有呢一隻，唔該。